去燒槍，即係練槍啊。係咁我心諗自己有咩咁特別啦？美國咁呢度周圍都有噶啦，係咪先？喺泰國燒定喺美國燒？喺泰國。咁原來當中咧就有一個台灣嚟嘅朋友，咁原來佢就係想嚟請嘢嘅。咁佢點咧？去到嗰陣時咧，就嗰個我朋友送捧咧，佢就將一支符管就綁喺一隻雞嘅腳度，山雞啊，然後就俾把槍個台灣佬自己落去，自己行埋去射啦，係近距離，bang bang bang bang，打完之後隻雞完全係一啲事都冇。當時我以為佢係咪開空槍㗎？係冇眼咁渣嘅眼界唔係啊嘛，你但係我行埋去睇咧。咁我自己都係打2槍，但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2槍都 jam 咗嘅嚇。咁呢個符筒就係個意思就係可以有避子彈刀槍不入嘅作用。我當時係話俾你聽，我直頭係震驚啊，因為我未見過有啲咁靈異嘅嘢嘅。喂，咁若嗰啲賊人帶咗去嘅話，咪去周時去打劫咁？唔係，喂，警察開槍嘅時候，開唔到槍嘅。真係可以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嘅。哇，咁因為